咁首先第一樣呢，就係都見到食安中心做咗好多唔同嘅檢測嘅。咁我自己都特別關注呢，即係網購食品。咁見到呢，你哋2024年呢嗰個抽驗嘅樣本呢，比往年係多咗好多嘅。即係由你哋個文件嗰度話1500多到去2024年嘅8700個。咁但係呢，我就有一個疑問呢，就係你哋都係用可能新聞公告呢去發布一啲嗰個檢測唔合格嗰個情況。但係譬如我特別針對翻你哋文件講2024年裏面呢，你哋話呢喺1300個網上外賣平台嗰個購買嘅食品呢，只係有一個預先包裝嘅沙律樣本呢係驗出含有呢一個沙門氏菌。我專登喺翻你哋嘅新聞稿揾翻呢，就係2024年嘅8月8號嗰份新聞稿，成篇稿呢都冇講過係網購嘅，成篇稿都話喺旺角嘅零食嗰度，零食嘅點呢就買咗一個沙律，亦都即係零售點啊。零售點買咗個預先包裝嘅沙律就驗咗沙門氏菌。嗱，我就咁簡單喺呢一度呢，就係想講就係你哋驗到有問題，但係呢，譬如係咪都要用一啲方法呢？要話俾市民聽去提高警覺？如果呢個真係網購食品嘅，又沙律都係高風險啊，沙門氏菌如果你有咗真係有流產嘅經驗，好大件事嘅可以造成。咁但係譬如可唔可以參考下好似用消委會嘅方法，即係你定時定候做一啲嘅報告俾我哋聽，其實你有嘅，你嗰啲呢都係時令食品有嘅。但係咧呢一類啊，而家新興嘅食品，如果驗到嘅話，係咪可以講多啲俾大家聽呢？超標幾多呢？即係我覺得個資訊啊，同埋唔係淨係你哋喺度驗啊，都要有個聰明嘅消費者。我覺得市民嗰個教導喺呢一方面，你嘅公告嗰度呢，其實都可以參考下，即係再做多啲嘅對外發布。呢個第一。睇下可唔可以考慮。第二啦，就係風險管理嗰個目標為本呢個做法，可唔可以用近期嘅諾如病毒呢？大家都好關注，唔止香港、亞洲，譬如日本都好犀利。就住呢一度呢，如果你食安中心有留意到嘅話呢，咁你哋用呢一種嘅風險管理嘅話呢，會增多幾多嘅檢測嘅樣本，去確保譬如我哋香港唔會受諾如嘅病毒影響咧。呢個第二。第三就係我哋經常都講啦，而家外賣平台呢，其實都唔係剩翻好多個啦。咁但係呢，喺而家嘅外賣平台呢，係冇任何嘅發牌制度呢，規管佢哋符合呢個食物安全同埋相關嘅責任嘅。雖然你哋係有一個餐飲外賣及配送服務實務嘅指南，但係你哋點樣規管？即係譬如個食肆係做好熱嘅溫度，佢攤喺度。我哋其實喺呢個食安嘅委員會都講過好多次。咁係咪繼續仍然都係用一個實務守則呢？如果係喺個送外賣嗰度係達唔到我哋嗰個規管嘅水平，例如有啲凍食品去 keep 唔到係-4度，熱嘅食品陣間唔湯唔水變咗熱啊，變咗凍送到去先食。咁而家剩翻唔係好多個外賣平台嘅啫，可唔可以考慮下點樣去規管提升嗰個食物安全質素呢？唔該。呢度咧亦都可以有改善空間嘅，我哋可以做多少少咧，就係關於網購嗰個新聞公佈啦。咁阿陳議員都講得啱，我哋可以喺嗰度加翻一啲關於網購嗰個資訊落去。我哋都好高度重視嗰個諾如病毒嘅。咁諾如病毒咧，其實咧佢係分兩大類嘅，一種咧佢係做一啲可以引致一啲急性嘅腸胃炎嘅爆發。咁嗰樣嘢咧，就係因為係接觸到受污染嘅物品啦，或者係啲病人嘅嘔吐物所產生帶咗嗰啲病毒嗰啲噴沫啦，或者嗰方面嘅傳播。咁第二個大類咧，就係同食物非常之有關嘅啦，就係佢可以引致食物中毒。譬如佢食咗啲受污染嘅食物啦，或者係食水啦等等，或者個食物本身咧，亦都係可以經過人咧，譬如有一啲食物製造者，咁佢可能自己有病，佢唔知道，咁就去掂咗啲食物，亦都係嗰方面咧，亦都有機會咧傳染到啦。咁另外咧就係可能係啲病人咧係食咗一啲未經完全煮熟嘅食物，或者係啲貝殼類食物，亦都喺呢方面咧嗰個風險咧係會增加嘅。所以喺呢方面咧，我哋亦都做多好多宣傳教育工作啦。